插旗，插旗。我影翻張相之後，擰住呢邊笑。喂，你腳扮魚人。阿豪，喂，唔好拎住先，阿豪，擺低佢。你要叫埋先得㗎。呢條片寫得特別。呢個窿跌咗落去真係唔快。我唔知啊，你試下。有你。唔撚殺係玩具真係。求撚住。真係求撚住。你叫佢呱。喂，快啲扮猿人先啦，喂！長龍依家北京猿。落埋音，我做鍾景輝。大家好，我係鍾景輝，唔好應我。繼續。有一個勇敢嘅中國人，有一個勇敢嘅北京猿人喺城門河畔度用頂帽去撈魚。點解佢未開飯？點解還是佢唔知有頭盔呢樣嘢咧？點解會有漁網呢樣嘢咧？我哋唔知。依家為你實地考察，我哋而家最中國嘅北京猿人，鏡頭請擰去嗰邊。一個北京猿人，佢唔知走咗邊度。佢而家對依家新奇所有身邊新奇好有趣嘅事物，都感到十分之奇，都十分之有趣。依家佢喺度見到一個推廣，一個鏟泥車，咦，好興趣。佢唔知點解，佢對身邊嘅事物好有興趣。就係一架50年Isuzu嘅拖頭，佢都唔知。佢諗住攞噴頭噴你頂帽。佢對每一件事都有興趣。一個未